大家好，我哋今次6日嘅旅程係去福建嘅漳州。我哋喺深圳出發，3個鐘頭到就到啦。第一站當然就係去漳州古城買下嘢、食下嘢、行下。加咗片仔癀嘅蔗汁，一定要試，冇藥味、冇草青味，好飲。另外一樣要試嘅就係呢一間嘅女脊肉。第二日我哋跟咗一個當地嘅旅行團去睇土樓。和貴樓係一個方形嘅土樓，佢係起喺一個沼澤地上邊，所以有一個好有趣嘅建築歷史。第二站我哋行去雲水謠，呢度原名係長滘村，因為06年有套電影《雲水謠》喺呢度拍攝，後嚟就改名做雲水謠。呢度有好多嘅大榕樹。最後一站係懷遠樓。呢度係動畫電影《大魚海棠》嘅取材地。今日一路行嘅都係一啲由石砌嘅古道。第3日我哋去咗火山島，係一個有古代火山地質遺跡嘅地質公園。而為咗迎合年輕人，呢度處處都係打卡點。唔好睇而家好似冷冷清清咁，夏天係好多人。第4日我哋去咗仍然屬於漳州範圍嘅東山島。第一站我哋去咗鼎街，係一條文青嘅街道，好多賣文創產品嘅店，亦都好幾間係冇人售賣嘅。喺其中一條小巷，你會見到呢一個牌，跟住呢條小路上就會去到電影《左耳》嘅拍攝地。呢個已經係我哋呢次旅程第3個同電影有關嘅地方。我哋去到啱啱係日落。我睇到天開始黑先捨得走。第5日我哋去咗東山島好出名嘅景點雙面海。計劃嚟呢度要先睇下潮汐嘅時間表，因為呢度潮漲嘅時候係一個島，潮退嘅時候係連住陸地嘅。原來一開始潮退已經唔可以登島，所以我哋只可以等到睇兩邊嘅水匯合嘅一刻。睇唔睇到啲風沙大到係好似去咗沙漠咁？下晝我哋去咗睇呢嚿風洞石，唔知道大風係咪真係會喐，但係望落去都好似隨時會跌咁嘅樣。海邊仲有條棧道可以行嘅。最後一日我哋去咗金鑾灣，係出名嘅天空之鏡。呢個沙灘非常之長，有5000米，要將天、海同埋沙灘分開都好困難。尋日我哋都感受到東山島風沙之大。50年代嘅書記谷文昌帶領咗群眾種植呢啲木麻黃，有效咁樣治理咗風沙。到而家谷文昌都受當地人尊敬。東山島係一個食海鮮嘅地方，呢啲魷魚仔叫做小館，貓仔粥都唔錯，紫菜炒飯就一定要試。呢一間我哋去咗2次。四果湯係甜品嚟嘅。相信大家都聽過漳州片仔癀，喺漳州真係有唔少分店嘅。回程我哋喺雲霄站走嘅。6日嘅旅程就完咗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